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日進擊投資解密啊 ，Beavis 你好。Hello，大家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啊，咁啊，Beavis 咧今日就當然要講下個大市嘅一啲要注意嘅地方啦，尤其是而家個市況升得咁急。咁今日咧其實本身咧其中一段咧都曾經跌咗成900幾點啊，咁但係咧之後亦都係收復翻，咁啊最後收市係跌330點啦。好明顯好似都係見到個成交額係放大之餘啦，都係下方有支持嘅，個下影線都比較長啲啦。所以咧都想睇下 Beavis 你對而家嘅大市嚟講啦，有啲乜嘢位置係要注意咧，或者係啦，即係整體成個市況你又點睇咧？係啦，咁啊都講翻今日個市況先啦，因為其實今日叫做一路留意住港股市況啦，咁的而且確啦，我會覺得咁樣講嘅，今次呢個升浪叫做由16,900幾點開始起步啦，咁升到去上一個交易日嘅高位20,667點，基本上你會見到其實個升幅係接近5,700點嘅，係啦。咁當然啦，你會見到喺呢一轉升浪過嚟啦，港股基本上係冇乜調整過，係每一日都係裂口衝上去，裂口衝上去，又再大成交咁樣啦。咁我會覺得就話喺呢個超買啦，咁同埋再加埋叫做其實短期內累積升幅咁多嘅情況底下，你話港股出現好似今日咁嘅調整啦，或者係叫做整固啦，我都會覺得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嘅，係啦，因為尤其是你會見到前兩日啦，或上一個交易日啦，你會見到嗰個14天個 RSI 咧，哇好誇張，去到成90幾樓上，咁其實都好少見嘅，即係以一個指數嚟講啦。係啦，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啦，即係我會覺得雖然你見到今日個市雖然叫做真係終於升咗咁多日之後，終於要唞氣，要跌翻啲落嚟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即係成個市場個感覺，俾我嘅感覺就係雖然今日係叫做跌啦，咁但係跌得嚟咧，你會見到佢嗰個後勁係好犀利嘅，即係你話朝頭早跌咗最多叫做900幾點啦，你會見到佢晏晝嘅時間咧係不斷抽翻轉頭啦。咁其實我記得有段時間係曾經嗰個跌幅啦係縮窄到係100-200點咁上下嘅啫，係啦。咁當然最後係跌300幾點啦，係啦。咁但係你都會見到就係話，港股其實喺而家咁強勢嘅情況底下啦，其實只要有一個比較叫做有啲嘅出現咗有啲明顯少少嘅調整咧，其實大家已經即刻去追貨咯，係啦，咁所以呢個位係好明顯嘅。同埋另外一個就係你會見到啦，其實雖然今朝跌900幾點啦，咁但係有樣嘢係值得留意嘅係咩咧？你會見到咧一啲大型嘅科技股啦，譬如講緊好似係騰訊啦、美團啦、小米呢幾隻科技股，其實朝頭早雖然喺個市跌咁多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呢幾隻股份咧走勢係幾硬朗嘅，即係你見到佢哋係即係個跌幅唔係好大啦，甚至你見到美團同埋小米誇張到就話，當下晝個市叫做跌幅收窄嗰陣時候咧，直情係倒升添嘅。咁所以你都會見到呢啲咁強勢嘅股份，其實朝頭早跌咁多都跌唔到落去咧，咁你都會知其實大家其實都啲錢就即係仲係未走或者未散水啦，我或者可以咁樣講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啦，你話再講落去，即係你話點睇後市嘅狀況？咁當然啦，你會見到就係話今日個成交叫做縮減咗啲㗎啦，即係叫做今日好似全日收市係咪好似得3000零億啫嘛？好似係啦，咁啊今日就叫做成交都縮咗啲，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你會見到就係話雖然今日個市回調又曾經跌過900點，但係你會見到個成交縮，咁都見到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即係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個市其實個沽壓亦都未算話好大嘅，係啦。咁當然你話睇翻後市啦，咁始終我自己都會覺得，而家港股都累積咗升幅咁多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就係話，嚟緊即係再出現啲單日大上落嘅機會都繼續有喺度嘅，咁但係你話，叫做睇後市，我自己就會覺得都仍然係樂觀嘅。
咁當然啦，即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你會見到今次呢個升浪其實即係一路以嚟個交投都係好誇張啦。咁二來啦，你會見到即係成個市個叫做升市個全面度其實好高嘅，其實包括咗一啲之前叫做幾落後嘅一啲可能地產板塊啊、內房板塊啊、消費板塊啊，甚至係叫做一啲叫做即係藍籌入邊啦，我哋可能少啲睇嘅一啲叫做生物科技股啊，其實已經落後咗好耐，咁但係都見佢哋係喺呢個升市入邊啦，咁啊其實都跑咗出嚟嘅，跑咗上嚟啦，叫做追翻啲落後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就係話我自己睇啦，咁啊其實你話港股，你話之後整固完之後，你話再向上衝嘅機會，我自己都會覺得係幾大嘅，係啦。咁當然啦，你話今次個升浪可以延續幾耐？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又要會去翻回歸翻個基本面㗎啦，係啦，即係你話個市可以升幾耐，咁就要再睇下嚟緊第四季啦，究竟中央會唔會有更多嘅叫做唔同嘅政策出台去支持個經濟啦？咁同埋再加埋另外一方面就係話，究竟第四季啦，要衝刺啦，中國要衝5%嘅呢個 GDP 增長目標啦。咁究竟第四季開始啲經濟數據會唔會即係叫做有翻啲改善嘅跡象俾我哋睇到咧？咁我覺得呢啲都係重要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而家暫時睇，即係你話後市，即係你話今年個目標，咁當然啦，你話譬如講真，你問我之前講真。你話個大市未衝上嚟之前，其實我都係講緊睇緊今年個市可能個目標都係去到叫做20000點鬆啲，即係20400、20500咁呢啲位啦。咁但係你見到個市衝得咁快，又衝破晒啦。咁你問我，我覺得而家暫時你話睇住嘅咧，就我諗今年可能個目標可能可以略為叫做升到去24000至25000呢啲位啦。咁我自己就咁睇啦。好啊，嗱咁啊，24000至25000左右就係Beavis 嘅目標啦。咁啊睇得。咁補充一下先，你有冇幫我開幅圖？嗰幅好似恆指嗰幅圖係啦。好似唔係呢幅。好似 send 唔到添，你等一等啊。恆指嗰幅。係。好，等一等，好快啊！喺呢個時間就梗係要撳個 like 啦，反正都係等緊嘅時間就好有啦。係啦，好咁你就會見到呢幅圖，可唔可以將佢移過少少？因為我呢度會係咪可以照咩？定係我個架會遮住定係咩㗎？OK 啦，咁樣好啦，咁其實呢幅圖就唔係恆指圖啦，咁啊呢個其實係恆指預測市盈率嗰幅圖啦。咁你會見到其實而家恆指叫做喺22000附近呢啲位咧，其實個預測市盈率就叫做大概9倍到啦。咁其實你話10年平均水平大概11.3倍到啦，所以你話其實就算個市向上面再衝多一段咧，其實我諗都係最多都係同嗰個叫做10年平均水平差唔多，即係你話遠遠未及，即係遠遠未去到於所謂嘅叫做估值高啊，或者估值貴，即係我相信係港股係即係就算向後衝嘅話，即係繼續向前衝啦，係啦，咁啊個估值都仍然係即係平啦、低殘啦咁樣嗰啲咯，係啦，咁當然啦，咁另外亦都有個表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幫我開另外一個表啊，唔該。好，邊個咧？係開第一個係啦，咁啊另外都有啲嘢俾大家參考下啦。呢個就係即係我自己即係整就話，過去其實4至5年期間啦，即係港股都出現咗一啲比較明顯啲嘅升浪啦。咁你會見到就係話，大概啦，其實你會見到啲升浪其實即係叫做即係最近啲嘅，即係除咗今次之外近啲嘅就係可能係今年4月份嗰個啦。咁但係你會見到之前嘅一啲升浪啦，咁你都會見到哇原來有啲即係都向上衝下都叫做可以即係升到8000幾點㗎。咁但係我覺得有樣嘢就留意下啦，你會見到其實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尤其是近幾年啦，其實即係你話
成個即係港股啦，其實面對好多內憂外患啦，即係譬如之前可能有疫情啊，有中國經濟唔好啊，跟住之後又有一啲貿易議題啊，咁其實你會見到，即係我自己覺得個現象就係咧，港股而家嘅升浪咧，我覺得個 pattern 就係好似越嚟越快、越嚟越急咁樣啦，但係佢維持個時間可能係唔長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其實我諗大家可能要留意下啦，因為其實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即係可能你話睇翻可能其他一啲美國嘅一啲股市啦，咁可能其實佢哋個升浪咧係可能即係當然佢哋唔會好似港股咁升得咁急嘅，咁但係佢哋就好似比較細水長流一啲，即係佢哋個升浪係即係升完一轉慢慢，跟住可能調整少少又繼續升，咁但係就唔似香港嗰種即係話好似即係叫做突然間要升就要升得好急啊咁樣嗰啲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呢個亦都係即係預示到，我覺得就話大家投資者啦，雖然我諗近期大家個心情會好翻啲啦，即係見到港股個表現咁好，咁但係即係同一時間，我覺得即係你有機會係可能近期追咗貨嘅，咁我覺得就風險管理上都要留意一下啦。好啊。咁有冇話譬如而家呢個時間咧，有咩特別嘅即係可能板塊上面你會係留意多少少或者要注意啲咧？係啦，咁就可以開翻另外再有一幅圖啦。好嗱，咁你問我未講啲即係我嘅心水板塊之前啦，咁我覺得另外都講下其實即係究竟而家喺個咁錯嘅市況底下，我自己覺得應該點部署咧？咁你問我而家個市咁強衝咗上嚟，你話要佢出現一個好大嘅調整啦，咁我覺得就似乎就唔太現實嘅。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即係譬如即係大家見到衝得咁快，升咗上嚟唔夠膽追嘅，我覺得可以叫做第一個位啦，可能喺21,000嗰啲水平，其實都可以試下撈下一啲貨啦，或者係叫做加倉咁樣啦，係啦。咁當然啦，其實就你話深水嘅板塊，其實就我個表嗰度其實我寫咗嘅，係啦。咁我覺得呢啲係可能第四季啦，即係都會繼續受到一啲資金追捧嘅一啲板塊啦。咁首先第一個我話唔好講啦，即係你話科技股，其實都大家都知一定係即係港股嘅升市火車頭啦。咁但係當中其實我會揀嘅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小米同美團一定係我嘅 topic 嚟嘅。小米、美團。係啦。咁另外啦，咁就中特股都係啦。咁當然即係你都會知道，就係其實喺今次人行嘅一個組合拳入邊啦，入邊其實有一個都幾特別，佢話會設立一個基金啦，即係俾啲上市公司係愛嚟回購或者增持股票啦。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其實都係繼續呼應翻，即係上半年出嘅一個國九條嘅一個政策啦。咁我相信嚟緊，即係你話中央個方向都係支持啲上市企業繼續加大個分紅比例啊，或者係叫做透過一啲回購或者增持嘅方式啦，去提升呢個上市公司嘅投資價值啦。咁所以我相信就話，中特股亦都係即係嚟緊叫做其中一個，亦都係會繼續受到資金追捧嘅板塊啦。咁但係留意啦。即係你話中特股入邊，其實我自己就可能比較偏好一啲資源類嘅股份啦，或者係一啲電信類嘅股份啦。即係我會覺得而家我覺得稍為風險高啲嘅咧，我會係我唔介意 prefer 去 pick 一啲內銀股，因為始終你會見到國內都嚟緊都會繼續減息降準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對於內銀股嚟講就唔算太過利好嘅。咁所以就內銀股就唔會係我嘅揀嘅對象啦，係啦。咁另外就兩個啦，即係另外跟住落去嗰兩個就係即係叫做消費股啦，即係家電股大家都知㗎啦。其實就叫做今年即係一直都係受惠住嗰個叫做消費品以舊換新嗰個政策啦。咁另外新能源車亦都係啦，即係我會覺得即係第四季啦都。即係大家即係炒開港股一定知道，即係第四季就係即係叫做國內汽車市場嘅一旺季啦。好多嘅車股都趁即係叫做一年最後嗰個季度衝刺啊、促銷啊，去增加嗰個交付量啦。咁所以你話嚟緊新能源車亦都係一個值得留意啦。咁尤其是你會見到即係啱啱其實啲新能源車企啦，咁都公布咗上一個月嘅一個銷售嘅表現啦。
咁你會見到就仍然係銷售表現係非常之良好啦。咁啊係啦，咁啊所以都係繼續值得關注啦。尤其是因為叫做係啦，因為尤其是你會見到即係話叫做喺第三季嗰時候啦，咁啊新能源車股都係因為一啲可能關稅啊，或者係一啲叫做即係或者海外地區對於即係中國一啲進口嘅一啲新能源車有啲叫做唔好嘅消息啦，咁啊令到佢哋個股價表現都係其實係落後咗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我覺得新能源車股都嚟緊係可以值得留意嘅。咁另外第五個板塊啦，咁啊資源類股份啦，咁我會集中即係講即係我會望住一啲有色金屬啦，因為始終就係聯儲局減息，即係我諗大家都唔會反對，對於黃金啊、銅啊呢啲基本上都係一定係利好受惠嘅一啲板塊啦。咁同埋另外一個就係之前未出現嘅，咁就係話今次呢一輪中央咁有決心去提振個經濟，咁你話會唔會就係話？即係喺呢個經濟表現如果真係有好轉嘅情況底下啦，咁我相信就話對於一啲資源類嘅或者有色金屬嘅需求啦，都會加大啦。咁我相信呢個亦都係會利好到一啲資源類股份嘅表現啦。好，咁到最後一樣啦，咁大家都知即係近期啦，港股個成交係好誇張啦，又創晒即係開埠以來嘅紀錄啊，4-5千億咁樣啦。咁所以即係你話嚟緊啦，即係你話個市唔係話突然間大家散水的話啦，咁我相信就話一啲叫做港交所啊，或者係一啲內地嘅券商啦，咁相信都會繼續受惠住喺呢個大市成交放量嘅一個即係利好嘅因素咁樣咯。好啊，咁啊，即係呢一啲交易啊，但係咧，譬如內地嘅券商咧已經升咗咁多啦，嗱，港交所頭先你有講到啦，咁而內地嘅券商嗰 part 你又點睇咧？咁我諗內地券商咧，其實我自己就會覺得。我諗揀下啦，即係我諗大家都知，其實券商生意其實佢哋都拆咗好多業務啦，即係可能有經紀業務啊，有叫做融資融券業務啊，可能有投行業務啦，或者甚至係有呢個自營嘅，即係可能自己炒股票嘅業務啦。咁我自己覺得，即係喺大市個交投叫做咁暢旺嘅情況底下啦，咁其實即係揀翻一啲經紀業務比較佔比比較重嘅一啲券商，我自己就會覺得係比較着數啲嘅。咁例如好似咩咧，就中信證券啦、6030啦，或者係甚至我覺得係即係中國銀河6881都係值得考慮嘅股份嚟嘅。好啊，咁啊，但係係咪都要等？譬如係揀好咗呢啲啦，咁我哋幾時先至係為之一個好嘅入市時機啊？係啦，咁啊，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即係大市今次呢一轉升上嚟，係啦，咁我都會覺得你話好大幅嘅調整，我覺得機會就唔高嘅，除非之後第四季見到國內嘅經濟喺咁多嘅政策底下，即係毫無寸進啊，或者係改善嘅空間係見唔到，我相信嗰陣時個市先會諗翻落去咯。係啦，咁但係即係 so far，我覺得一個比較理想嘅入市位置就係可能21,000點附近嗰啲位係第一個，我覺得係可以入市嘅一個位置咯。即係都係睇大市啦，係咯，都係睇大市啦。同埋我諗就話今次咧，即係講翻，即係講開個交投，即係頭先咪提過，即係港股交同埋成4-5千億嘅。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今次即係。你話點解港股交投咁犀利？我覺得主要可能有3方面嘅一個資金啦。咁當然第一一定係內地嘅資金啦。其實呢個唔使講，即係我諗港股好大部分嘅貢獻都係來自內地嘅資金啦。咁同埋第二方面，其實即係我相信啦，外資嘅資金亦都係翻咗嚟，即係叫做港股呢邊啦。咁我覺得有2個因素嘅。咁第一就係我會覺得就係你見到即係今年好多地方嘅股市，其實譬如好似日本、台灣、美國嗰啲全部破晒頂啦。咁可能個估值又唔算話太過平嘅。咁所以啲人有啲可能剔咗方向之後，將啲錢轉咗嚟即係港股啦。咁另外一方面，其實港股亦都係一個長期落後嘅市場啦。
咁過去嗰幾年其實好多嘅基金啊，或者甚至係對沖基金，我相信佢哋有唔少做空港股或者係 A 股嘅一啲叫做倉位啦。咁所以但係喺今次個市升得咁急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你做淡個市係會輸死人嘅。咁所以佢哋可能迫於無奈就要喺叫做二手市場掃翻啲正股啦，咁啊彌補翻一啲嘅即係損失啦，或者係對沖翻個風險啦，係啦，咁所以喺即係呢幾個嘅情況底下啦，咁你都會見到就話即係港股嘅資金量係好勁啦，咁同埋另一方面其實都可以留意下近期即係叫做港匯嘅情況啦，你會見到近期其實美匯指數唔算話好突出嘅表現，即係近期都好似係101咁上下附近，即係波動住啦。咁但係個情況係你會見到近期港匯係轉得好強嘅，即係喺呢個美匯指數唔係走弱嘅情況底下，其實呢個亦都反映咗係好多資金拍咗嚟香港先令港匯走強咯。好啊，真係有資金去流入啦，都睇到啦。譬如好似今日都冇即係呢2日都冇北水咁啊，但係其實譬如好似琴日啊等等咧，個資金其實都算係幾好啊。係嘅。係啊，咁啊嗱，即係都有望港股可以嚟緊再突破啦，企穩咗之後，咁啊大家都可以咧望住21,000左右嘅位置，等佢回調到呢啲位咧，再吸納一啲股份啦。咁啊，另外咧 Biffy 仲有冇其他嘅即係資訊可以需要同大家分享？係啊，咁我覺得就嗱講真，你問我啦，近期其實港股咧就個股上唔算話好多消息，因為又唔係業績期咁嗰啲啦。咁尤其是我覺得好坦白講，個市升得咁勁，其實講真，有時我覺得都唔使，即係如果你話可能而家係 FOMO 啊嘛，FOMO 啊。係啦，咁你可能是但走去篤一隻股票，其實都有機會有得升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其實近期你話我個股市，我覺得消息量係唔多嘅，係啦。尤其是喺公司層面度啦，或者行業嘅層面啦。咁但係我覺得有個比較值得可以講，我覺得係航運股啦。航運股其實係可以即係叫做提一提嘅，因為其實見到就話近期就係話航運股其實有唔少嘅消息嘅，係啦。咁首先第一樣咧就係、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啦，就係話戰爭啦係嘛？咩啊？戰爭嗰邊係啦，戰爭係其中一樣啦。咁但係你話中東局勢嗰度，好似近期都緊張翻少少嘅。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就係話美國啦，即係嗰邊咧港口罷工啦。咁啊呢個係好似話半個世紀以嚟嘅叫做第一次啦。咁啊亦都係一啲即係工資談判有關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呢啲其實你話日本而家唔係美國啦，而家 so far 即係罷工嘅口岸啦，咁其實就集中喺即係美國東岸同埋墨西哥灣呢啲咁嘅地區嘅港口嗰度啦。咁基本上即係我會覺得其實你一有得呢啲罷工嘅消息啦，咁基本上即係其實航運股其實唔多唔少點都會抽升下㗎，因為其實大家都會覺得，咦港口罷工係咪會令到嗰個航運嗰個市場即係叫做嗰個短期個供應係會受到影響咧？咁啊呢個係第一啦。咁其次就係話當你個罷工即係叫做如果個影響即係規模擴大，或者係嗰個罷工個時間越嚟越長，咁其實呢個亦都會令到運費啦，其實係會有一個提升啦，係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利好住呢個航運股啦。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啦，即係你話中東局勢方面啊，咁當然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即係你話會唔會因為嗰個中東局勢嗰個衝突，即係叫做規模升級，令到嗰個途經中東嘅一啲航線其實嗰個受到中斷，咁呢個亦都係可能令到即係叫做有機會令到個運費都係即係叫做向上咁樣啦。嗱。咁同埋即係你話講翻啲基本面少少啦，咁其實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即係第四季亦都係即係航運股嘅一啲旺季啦。咁啊，其實譬如包括即係你講緊嘅係可能係叫做嚟緊即係聖誕緊今次美國對於即係叫做進口貨品嘅需求好高嘅，或者係一啲國家對於即係某一啲糧食需求亦都係好高嘅。咁所以第四季就經常性係一個叫做
航運業嘅旺季啦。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即係你話如果嚟緊嗰個中國嘅經濟叫做真係好轉翻啦，咁我相信又係啦，即係對於其他國家嘅一個航運需求，亦都會叫做有個提振啦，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即係你話觀乎即係由一啲短炒啲嘅因素到一個叫做基本面啦，咁我自己都會覺得啦，航運股似乎嚟緊一段時間都會有一啲催化劑喺度嘅，咁我自己就覺得，所以其實係可以留意啦，係啦。咁當然啦，你話主要即係你話港股，你話航運股，其實我諗來來去去都係即係中遠海控1919啦，316東方海外啦，或者甚至係1308嘅海豐啦。咁我諗呢幾隻都係同即係集裝箱啊、航運啲關聯度比較大啦。咁我所以覺得呢幾隻股份係可以特別留意嘅。好啊，咁啊，大家都即係可以留意。但係如果俾你揀咧，你會係揀翻啲可能比較落後啲嘅上翻嚟啊，定係啲譬如好似海豐呢啲接近差唔多，好似又想再突破咁樣嘅咧？其實你問我咧，其實幾隻航運股咧，我自己而家睇緊啦。我見到其實你畫個圖嘅形狀咧，咁我自己都會覺得都差唔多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要等我睇埋海豐幅圖先，咁如果你話海豐的話啦，咁海豐近期我覺得個走勢就好似比較靚仔少少嘅，係啦。咁亦都見到佢似乎係佢未破頂嘅，咁但係都同即係叫做挑戰緊近年嘅新高咁樣啦，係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即係我覺得海豐係可能，即係你話反而我覺得落後，反而好似係叫做1919啦，同埋東方海外比較落後一啲咯，係啦。咁如果你話要揀的話啦，咁我覺得如果純粹你話睇的話啦，咁我覺得我自己會揀翻隻叫做中遠海控啦，係啦，我自己會 prefer 中遠海控嘅。咁你話買個位啦，嗱講真，我覺得啦，其實你話成個行業有咁多嘅支持因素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你話等調整再入，好似就有啲難度。即係你問我啦，其實你會見到啦，而家個股價大概13蚊邊度啦，13.1咁樣啦。其實你會見到個股價係開始去準備補緊嗰個裂口嘅，即係嗰個係幾月嘅裂口咧？係呢個係幾月嘅裂口？等我睇清楚啲先啊！你可幫我睇下嗰個咧，前面嗰裂口係大概幾耐之前嘅裂口啊？係咪呢一個啊？係啊。7月份係咪7月份啊？好似係啊，7月。係啦，咁我覺得你見到個股價其實就補緊裂口嘅，係補緊一個下跌裂口啦。咁我相信你話呢個裂口補咗之後啦，要挑戰15蚊，我覺得其實都唔難嘅，係啦。咁我所以覺得即係你話中遠海控亦都係值得留意啦。好啊，嗱，咁大家就可以即係留意住即係1919個走勢啦，同埋航運股上面啦，因為近期都即係比較多嘅唔同嘅事件啦，去影響住成個航運股嘅發展啊，咁可能都會嚟緊咧就比較有利啲。好，咁見咧今日時間差唔多啦，想睇下 Beavis 有冇其他嘅個股啊等等啊，想同大家補充下嘅？暫時冇啦。好啊，咁都要問一問翻頭先講嘅股票有冇特別持有咧？今日講嘅股票冇特別持有嘅，咁但係頭先提過嘅騰訊啦、小米啦，咁我公司客戶就有持有啦，咁可能隨時作出買賣嘅。好啊，今日唔該晒 Beavis，我哋下次嘅進擊投資解密再同大家見面。好，拜拜。拜拜。